喺每一個好識襯嘅港女身上咧，你都係可以揾得到咧，好突出啦，同埋顯示到佢個性嘅配飾嘅。而且最好咧就係呢一種質感好在線啦，一睇咧就好高級，可以提高到你個人氣質嘅嗰一種單品。一戴咧就即刻有嗰種好似屬於呢個季節嘅嗰種精緻嘅氛圍感。我最近咧超級中意嘅咧就係呢一款 Lola Rose 嘅小鐘錶啦。咁佢既可以呼應我身上面呢件風褸嘅顏色啦，又可以通過啲小細節咧去提升整體嘅氣質。又或者咧你淨係着一件簡單嘅針織衫咧，有咗佢之後咧都會高級咗好多噶。佢呢一種沉穩低調嘅玫瑰金嘅錶殼，再配上一個中式嘅錶帶啦，咁就算喺我哋平時嘅穿搭入面啦，都唔會話太過於亮眼、喧賓奪主嘅。又或者咧可以好似我咁啦，配搭翻啲手鏈去疊戴，成個層次感咧就會更加豐富啦。好似每一次咧戴上佢之後咧，都會再自信翻少少。然之後咧就係我秋天呢一個壓箱底嘅風褸外套啦，同埋我依然咧都係咁中意嘅直筒牛仔褲。鞋咧就可以襯我手上面嘅呢一對中式啦，又或者你屋企有嗰啲黑色嘅波鞋，又或者咧你想要再有氣質少少咧，你可以襯翻啲黑色嘅尖頭高踭鞋。咁樣我哋成 set 咧就搞掂噶啦。最後咧就係千祈唔好唔記得你要將你隻手錶露出嚟。咁呢種經典啦又唔會過時嘅款式咧就係最好嘅長期主義。我要去過秋天啦，拜拜。